我而家好肚餓啊！滾滾，你係咪睇到一支竹喺度啊？哇，好靚嘅竹啊！你點解變成咗一架火車嘅？我都唔知啊，不如咁啊，你坐上嚟我度，我帶你去環遊世界啦。好啊！我嘅身體開始變咗同你一樣嘅顏色啊！好得意啊！你睇嗰度好似有個水池啊，不如我哋去飲啖水先啦。點解咁臭嘅？哇！啲魚全部死晒啊！滾滾，你快啲走啊！後邊火燭啊！我卡住咗，不如你先走啦。呢度嘅樹木全部都被冚晒啊！啊！點解呢度有個窿嘅？咦，原來香港人咁愛護熊貓㗎，咁我請佢哋拯救嘅朋友啦。